學生會檢查宿舍，我叫賈文龍，係新上任嘅學生會會長。垃圾桶有垃圾，扣5分。使用大功率電器，再扣5分。喂，好咯喎，你哋咩意思啊？咩意思？查宿舍咯，你眼盲啊？你查宿舍咪查宿舍咯，垃圾桶裝垃圾唔係好正常咩？唔通你宿舍嘅垃圾桶唔裝垃圾噶？你咩你啊吓？電腦本來就大功率電位，照你咁講嘅話，學校所有人嘅宿舍都要扣分啦。咁對學生會駁嘴係嘛？再扣5分。學生會就可以喺度哈哈霸霸啊！仲有我同你講，我唔係同你駁嘴，我係同你講道理。講道理，哼！巴比超，我係學生會會長，我話你冇道理就冇道理，我話你駁嘴你就駁嘴啊！飛機，我記晒佢哋所有人嘅名，頂撞學生會，下個星期一全校通報。叫佢名啊？九文龍，唔使聽啦，你要聽嘅話，依家講都得，入試啦，九文龍。巴比超，你聽唔到我再講，再聽唔到我繼續講，講到你聽到為止，入試啦，九文龍。巴比超你玩嘢係嘛？得，我而家就去揾學校主任，你咪到時翻屋企加下個學期咯。哼，你嚇我啊！我自細嚇大噶，咪以為做咗學生會就好把炮，你要告狀嘅嘛，咪去咯，啊！依家帶上你個人，拉間我出宿舍，嘿！冇龍哥，巴比超係激你噶。巴比超你好嘢，你個學期最好唔好同我犯錯，我呢個學期咩都唔做，就係吉實你。喂，咁關照我啊！咁我多謝晒學生會會長喎，好走啊，唔送。下次冇咁多取啦，去走。